嚟都遲咗成6、7年噶啦。師傅啊，有咩所謂啊？一於咁話啦，太仔，阿晶仔一定會好開心噶。係咪真噶？我咁肯定，所有女性都一樣，就算佢係幾愛你都好，唔舉行婚禮，始終都係爭啲嘢咁。如果舉行咗婚禮，咁就夠晒 perfect。一於咁話啦，師傅，我哋一齊幫手。彼得羅啊！一於搞大佢啊！冇錯，就咁決定啦。楊師傅，阿你幫忙。而家都好大陣仗咁啊！傻啦，你又使乜客氣喎？呢就咁決定啦。阿珍咁肥，有冇婚紗啱佢咧？你哋係邊個啊？有冇搞錯？連我都唔識，我咪就係馬包華啦！師啊，仲有我阿比比啊！咦？仲有我哋係第一次見面，我係來自中國嘅，我係中國科學界擁有特異功能嘅人，叫幼林，記住我個名。聽住啊，比比，馬上攻擊，馬包華，你都馬上去太仔進攻，目標係佢嘅右手啊！阿杜老師，你走先。哎呀！太仔，繼續進攻，唔係太仔嘅後面啊！咁樣同對手打法，我都係第一次啫。佢一定係趁呢個機會逃走啦！你仲唔快啲上子彈？太仔，太仔，冇過嚟啊！杜老師，太仔，太仔，太仔，今次弊啊！好啊，早添啊！算數吧啦，最多都係將作戰計劃 A 同 B 調轉啫。切，點撳都殺唔到佢。我嚟莎，我嚟莎美娜路。我喺度咩事啊？有新任務，呢件新任務又係關於太仔嘅。係。正話國際總部嗰邊打電話過嚟，話嗰個世界皮革專家西華圖，佢係出嚟搞搞震，而且要計劃殺死太仔。我嚟莎，你今次嘅任務就係去非洲幫助太仔，另外仲要協助太仔一家人對付西華圖嗰個破壞皮草條約嘅地下組織嘅陰謀。呢個係命令嚟嘅。不過我仲有好多文件未處理好喎。Nancy，係。你幫我執埋啲手尾。哥頓隊長啊！快啲去，快啲翻啊！你睇你啊，你個樣已經話俾人聽你好想去啊！快啲準備行裝出發吧啦！隊長，真係好彩啊！子彈冇打中你嘅要害，不過都要好好地休息下，起碼要唞翻1個月啦。杜牧師佢而家點啊？今次好彩有佢咋，如果唔係有佢嘅話，我頭先已經俾人殺死咗噶啦。Honey，你睇下，你就布滿咗地雷，就炸到太仔變燒豬都得啦！你快啲同我叫太仔嚟！如果你唔聽我話，你就死梗！我會首先將你掉去地雷陣嗰度炸死你！隨便啦，我係唔會出賣朋友。真係估唔到你個靚妹竟然會咁有義氣啊！既然你咁硬頸，我就成全你，將你掉落去地雷陣度，等你做個大英雄啦！我唔係講笑㗎。做乜嘢啊？係杜牧師啊！你隻咁嘅死人豉椒白仲未好翻㗎，唔好亂喐啊！不過佢吹笛求救喎。Honey 啊，Honey！阿珍啊，好危險㗎，唔好跟住嚟啊！我點可以唔跟住你？如果唔跟住你，我哋就唔算喺埋一齊㗎啦。冇錯，我同 Honey 你生就一停生，死就一停死。之後我同你開始一齊就係咁㗎，我哋以後都一樣咁㗎。因為我哋係夫妻啊！究竟會唔會嚟㗎？我林啊，你肯定你嘅判斷唔會有錯啊嘛！我感應到佢一定會嚟。點解你咁有信心啊？因為佢唔會講大話嘅。仲有佢逃走嗰陣，我已經成功咁聽到佢嘅心聲。係咁，點解佢到而家都仲未嚟到㗎？你要將嗰隻獅子擺地雷陣中間，只要佢聽到獅子叫聲，我知太仔佢哋會因住即刻出現㗎。
我願意代替佢，請你即刻將呢隻獅子送翻去森林啦！根本冇咁嘅必要。喺邊度啊？喺嗰度啊！太仔，我太仔已經嚟咗啦！阿比比、阿包華，仲有嗰啲獵人啊！你哋竟然夠膽破壞森林和平啊嘛！我絕對唔會放過你哋嘅！等佢仔，等我嚟啊！太仔，你唔好過嚟啊！呢個報復收聲啦！好嘢啊！我今日終於都可以將大仔打敗啦！你話究竟點解會咁？好簡單啫，係因為太仔嘅速度比啲地雷仲更加快幾倍。即係話太仔佢一踩到地雷，佢就即時作出超人嘅反射動作，未炸到佢，佢已經離開咗。真係好犀利喎！馬包華、阿比比，你點都好，總之馬上殺死大仔！大仔，睇下呢邊啊！好，係比皮啊！如果你仲唔投降嘅話，我就即刻將杜洛斯一槍打死佢！太仔，你係喐佢就係咁打噶！慢啲，太仔，其實我一個事小啊，你係絕對唔可以屈服噶！好啦，你都惡得耐啦，我哋今日就要喺呢度幫你埋單啊！太仔，強哥，唔好過嚟啊，娘子！請走啊！太仔，你唔使理噶，快啲收拾佢哋啦！如果冇咗你，世界上可能就冇人會保護森林同埋啲動物噶啦！仲有我哋會保護森林啊！梁思凡，仲有阿姐又會盡力幫手嘅。阿趙，仲有我哋班老嘢都係一樣噶，太仔，太仔，係你哋啊！你哋班衰仔咪走啊！又阿媽，快啲想辦法啦！快啲啊！馬花華聽住，馬上進攻啊！係，阿比比你都係啊，去太仔後面啦！有啲好嘢益你啊，太仔！好正啊！姐姐你好靚啊！哇，我就見到啲超三級嘅師長啊！唔係啊，又流揦到瓜出柴啊！快啲走啊！咪喐！加勒士基你違反咗槍械條例，私藏大批嘅軍火，又違反國際保護動物條例，獵殺野生動物。我身為 CIA 嘅調查員，我而家正式拘捕你，你跟我翻去啦！哎呀，係你啊，莫麗莎！太仔咪打你！緊要！好啦，師傅，恭喜晒你啊！恭喜晒阿珍！阿珍啊，我哋兩個嘅婚禮足足遲咗7年先舉行啊！我哋今日舉行婚禮，都係多得咁多位朋友嘅支持同幫手啫。喺亞洲，喺亞美利卡，仲有世界好多個其他國家，好多不同嘅朋友喺度支持，先至可以有今日。冇錯啦，我哋喺世界各地散布嘅種子都變成咗樹木，有好多朋友再幫手傳開去，將呢個保護大自然嘅心傳到每個角落。只要我哋能夠愛護大自然，就會學識好多新事物噶啦。阿珍，我真係多謝你7年前肯信任一個好似原始人咁嘅我，多謝你同我一齊咁多年。如果一直以嚟唔係有你，我哋今日又點會有咁多嘅朋友，點會咁開心呢？唔理發生乜嘢事，我哋都唔會分開噶啦。我扮你歧視唔似啊？大哥。